喂，喂，hello，早晨啊，唔該，係風生。我係。係風生你好啊，我呢邊呢係安信信貸推廣部嘅同事咧聯絡阿風生嚟嘅。期間過完農曆年啦，我哋批緊個平息啦，同埋特快現金周轉嘅優惠喎。咁其實風生咧過完年會唔會話碌咗啲卡數出去找啊，或者攞翻筆現金手頭上鬆動啲咧？唔係你中唔中意男仔嘅？其實最主要係覺得我哋息口貴，定係擔心話依家嗰個銀碼方面唔啱心水啊，定係唔方便？阿風生唔好先。唔係，我想問你，你係咪中意男仔嘅？唔係，因為貨翻嘅話，點會問到呢個咁嘅問題嘅，風生？因為我純粹係做貸款嘅啫喎，我哋呢邊。但係如果你咁樣，你要我咁要做幾大先？做幾大嘅係咪銀碼方面啊，風生？唔係你又話我做幾大你先有佣抽啊？唔係喎，因為貨翻嘅話，就算你做1-2萬蚊，我哋都可以幫到風生嚟㗎，唔一定話要做幾多以上。我幫你開單咁，你都益下我先得㗎。咁我幫你攞翻個平息啦，風生，純粹都係話點樣幫你話攞翻個平息，同埋依家全面手續費咧，可以都俾到風生你啦，老實講。唉，錢有幾閒啦。咁其實你話咁係咯，咁講真，其實我相信風生自己都可能攞開啲信用卡啊，或者啲私人貸款方面啦，係咪先？你知啊，唔好啦，我又想睇下你啱嘅，你要做得到令我開心咁同你開下單咯。咁開單其實最緊要都係阿風生嚟做數啫，其實開單嘅意義目的都係為咗可以幫到風生嚟攞翻啲錢啫嘛，老實講係咪先？我都話錢有幾咁閒啫，我開間信貸公司都得啦，我呢個家底。但係佢錢其實你而家收入嘅話幾錢一個月左右啊？阿風生100零萬啦。100零萬咁樣。O K， 咁順利咁講順利嚟噶。順利100零萬咁樣係咪啊，風生？咁你而家係自己做緊啲生意定係點樣？咁啊，自己開嗰幾間電腦鋪咯，咪之前你哋冇唔知嘅咩？我都問你哋借錢開嘅。咁樣咩？冇喎，睇翻個 record 嗰度冇顯示到喎，阿風生。唔係啩？係啊，咁當時其實你分行嗰度攞幾錢啊？3000零萬。3000零萬，唔係話睇我哋安信最多都批60萬啫嘛，風生。李嘉誠過嚟都批60萬啫嘛。嗰陣時商業貸款。商業貸款，我哋安信唔做嘅喎。有咩可能唔做啊，國仔？你講嘅 SME 嗰啲啊，阿風生。我依家咪係咯，依家你哋嗰個以前喺邊啊？旺角嗰個經理啊，依家都做緊我店長啫嘛，點會唔做啊，哥仔？咁嘅風生即係犀利喎，如果咁講得，咁如果咁樣冇必要傾下，係嘥大家時間啦，好唔好？唔係，你有冇興趣過嚟做？你有冇興趣過嚟做？真係冇興趣，真係冇興趣。我過嚟我呢邊做3萬蚊一個月，另外有提成。咁樣，主要係做咩？都做搭啊？唔係，我見你好口才，我公司又啱想揾人。即係其實唔係咁講嘅，即係個個大把俾到我 sales 好，即係好過我 sales 都大把啦，係咪先？阿風生，使乜咁講？我真係受唔起3萬蚊底薪一個月啊！老實講，唔係講呢啲，即係我覺得我自己係咁樣價㗎嘛，老實講。唔係講呢啲㗎嘛。明白嘅嗱。要老細睇得上眼先得嘛，有依家唔同以前，唔一定同工作能力掛鈎嘅薪金啱唔啱啊？問題咁講，我又唔係女仔，又冇咁嘅身材，又冇咁嘅樣，係咪先？點啱啊？風生嘅口味，即係老老實實講，係咪先？唔係咁講嘅，各人各花入各眼，大家各有各嘅口味。3萬蚊一個月，制唔制？定係嫌少？冇玩啦，其實嫌多啊，我嫌多啊，阿風生。唔好玩我啦，有錢又會嫌多。其實老實講啦，咁講真打份工啫，咁最緊要話可以真係老老實實講，你話旺角度做咩啊？旺角嗰度做咩啊？風生。豐偉名電腦有限公司。豐偉名電腦有限公司。你係啊？你上網 check 下，我專做批發嘅，你睇下。咁樣，咁好啦，或者咁樣，咁唔該晒風生你先啦，咁都多謝你俾咁嘅機會啦，咁老老實實講，咁真係亦都唔阻阿風生你太耐時間啦，如果咁樣好唔好？唔係啩？你出嚟3萬都唔該晒，真係唔該晒風生你，真係唔該晒，如果咁講，朝9晚5喎。朝9晚5我都明白啊，我都知啊，阿風生，其實老實講啦，咁講真，我哋做開呢行嘅，食開呢行飯，咁啊，老老實實講，做呢行得啦，唔係話唔想搏嘅，老實講，後生仔邊個想話去做？辛苦啊，哥仔，你過嚟呢度嘆下世界唔好，3萬蚊個月仲有提成係咪先？
係，老實講，其實講真啦，我點受得起啊？我都覺得係我哋做 sales 嘅人嚟嘅，老實講係咪先？你過得嚟幫得到我嘅3萬蚊，仲有提成，你簽到單嘅，簽到單大嘅，你嗰個月你都真係簽一單，你真係連人工底薪3萬蚊，你都唔想攞啊！同你講啦。我明白，咁你又講翻，咁批發睇啲咩啊？批發啲咩啊？電腦。電腦，電腦，明白。即係其實咁樣，最主要係你係出口做出口定係嗰啲大陸？出口啊，做出口嘅，出口。哦，出口最主要都講緊做出口方面係咪？係出口。得啦，係呢方面我就真係唔明，我小弟愚鈍啊，真係冇辦法啊，風生，可能真係唔啱。小弟愚鈍。慢慢嚟，唔使急啊！我開始做嘅時候我都唔係識噶嘛。咁你都好犀利喎！講真，風生一下子我做到生意，做生意咁大係咪先？睇得準啦，呢啲就睇眼光啦，你睇得準就得啦。係啊，機會啊嘛呢啲嘢。呢啲係同賭錢差唔多係咪先？你又一鋪過，租佢，咁你一鋪過你得就得，唔得唔得噶啦。明白嘅，咁好啊。咁依家你都有同樣，你都有機會喎，睇緊你啫喎，你要自己得嘅，要自己唔得啊，機會放咗喺度噶咯。好啊，明白，我會慎重考慮嘅，如果咁啊，好唔好啊，風生？多謝你嘅好意。你要幾耐先？我即係如果我真係有心嘅話，當然會諗盡方法聯絡阿風生你啦。即係你唔好驚我揾到啲 number 啫。你唔好諗住啊！即係呢度做唔到，你先過嚟。依家我要咋，大佬。咁你講真啦，你是但私份街招大把人去應聘啦，係咪先？風生你咁你識嘢嗱，你呢啲啊識嘢啦。我要請人哋真係唔使愁請唔到。係啊，啱唔啱啊？即係依家我睇得中你，你就要珍惜。我明白，所以其實我都好多謝風生你睇得起我，即係老實講，即係見都未見，你可以憑感覺咁樣你話，最緊要口才啊！好老實，我呢行最嘅口才，你搞得掂個客簽到單嘅，你又開心有錢賺，我亦都開心，我都有錢賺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唔在乎你話點樣咩能力嗰啲咩大學生，我都請過幾個雙碩士過嚟，真係唔係吹水。你冇啲咁嘅口才，冇啲咁嘅能力，你俾20雙碩士學位俾我都冇用。明白。我都有講過，老實講到都係交自己類型咯。如果老實咁講，即係最緊要係點樣捉到啲單啊，或者係傾到啲客啫。係啊，始終 sales 真係要求唔使高啊。唔好話淨係 sales 咩工都係要求唔使高，做到嘢搞得掂噶啦啊，做到嘢就得噶啦。幫公司賺到錢就好員工啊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啦。鄧小平都有講過。唔理啊，黑貓定係白貓，捉到老鼠就係好貓，係咪先？明白嘅。好啊，講真，唔該晒風生，你聽我講埋先，我公司都有好幾間分店嘅。係啦，你啱嘅，即係我可以就埋你邊一區翻工都得噶喎。老實講，即係風生啲講笑，即係咁講嘅話，咁真係好啊！如果咁樣講嘅話，咁好啊。我嗰啲啊，差在係響工業區，就唔係響嗰啲咩商業區、市區嗰啲，但係都好啊。係啊，冇錯，嗰啲邊俾得起高啊？百零萬上面一個月就俾晒佢啦。都唔夠租添啊！老實講。咁咪係咯，賺到過嚟都未夠俾租。明白嘅。好啊，咁如果咁樣，都好有緣啊！老實講，風生，即係咁樣大家咁傾得係咪先？即係話所以我依家我即係做得多，我咧已經唔係話點睇人啊，睇人冇撚用啊，真係冇撚用。請過好多人翻嚟，全部都係做唔到嘢嘅。O K， 好啊，明白嘅。好啊，如果咁樣講，我話風生，咁到時候我如果話考慮完之後，我會俾阿風生電話你咯，好唔好？樣咩？係咯。O K，好，咁依家都唔該風生你食下先。O K，冇問題嘅。多謝晒風生，多謝晒。O K，唔該拜。